好，我係4B 班嘅陳祖欣，今日會為大家講解科探活動冊活動嘅第28課嘅內容。我左手上面有一隻雞蛋，呢隻係生嘅雞蛋，而右手上面呢隻雞蛋呢，就係媽媽啱啱幫我煮熟咗嘅雞蛋。打開咗兩隻蛋之後呢，生嘅雞蛋就係液態嚟嘅，而熟嘅雞蛋呢就係固態嚟嘅。等我哋而家睇下生嘅雞蛋啦。首先個蛋白呢就係透明嘅液態嚟嘅，而個蛋黃外表呢都係橙色嘅，跟住就撩下佢睇下。撩下佢呢都係橙色嘅，而呢隻熟雞蛋呢個蛋白呢就係白色嘅，呢隻蛋黃呢就係灰綠色嘅。等我哋又撩下佢嚟睇下，裡面呢係黃色嘅。大家睇到煮熟咗嘅蛋之後呢，佢個蛋係固態，變咗固態嚟嘅。佢除咗個顏色有啲變，但係佢個顏色有啲變地。不過呢，佢就唔會變成生物質。佢個蛋白依然係蛋白，佢個蛋黃依然係蛋黃。而家我哋將熟嘅雞蛋擺入雪櫃雪2個鐘頭，睇下會唔會變返生雞蛋咁嘅形態啦。呢隻熟嘅雞蛋擺咗喺雪櫃2個幾鐘頭啦，但係佢依然係固態，冇變成生雞蛋咁嘅液態，即係話熟嘅雞蛋係冇可能變返生嘅雞蛋㗎。咁大家而家都知道，就算熟嘅雞蛋放咗入雪櫃，都唔會變返生嘅雞蛋咁㗎。多謝大家收睇。